好啦，琴日咧伊朗嘅射飛彈還擊啦，咁但係 Bitcoin 嘅走勢係點樣咧？咁我覺得咧 Bitcoin 大市啊，美股啊呢啲咧都係有少少唔尋常嘅。咁今日咧再睇翻多少少消息咧，就大概推斷到咧其實琴日發生緊啲乜嘢事。咁今日咧有幾分鐘時間分享俾大家聽啦。咁啊，首先咧從 weekend 去講起啦。weekend 咧就美國先用戰機去轟炸伊朗嗰邊啦。咁當時咧就 Bitcoin 因為喺週末就冇其他嘢可以沽啦。咁通常啲人咧都係變咗沽個 Bitcoin 先，有機會先要補倉係咪？咁所以咧就呢度跌咗落嚟啦。跟住預計佢星期一有機會趁開市前就開始美期再跌啦，期貨嗰邊。但係咧佢又唔跌喎。嘅期貨一開始又唔跌，跟住慢慢升翻上嚟，而去到咧，琴日真係射飛彈，即係呢個伊朗還擊嗰刻咧，其實就係喺呢個位嚟嘅。喂，呢個位一支針落去下邊，跟住咧就上翻嚟咯。你見佢上翻嚟咧都幾穩定咁樣上翻嚟，下一支陽燭咧小時圖經已吞沒晒過去嗰幾個鐘嗰個高位啦。咁而美股咧亦都係個走勢係一樣嘅，呢個落嚟跟住上翻嚟，跟住咧咁我就喺我個會員 Discord 咧都有講話有啲唔尋常，但係咧咁嘅形勢我傾向係做多即係 call 啦。咁啊跟住就瞓覺啦，夜啊嘛，分起身咧就去升到呢個位啦。OK，咁其實發生緊咩事咧？我點解我覺得唔尋常咧？因為正常你喂真係反擊射飛彈個市唔係真係點喐嘅，你見佢落咧，其實都唔算係插得好快。OK，你睇翻啲15分鐘圖就見到佢唔算係好快咁樣落，亦都唔算好快咁樣上，好似係我個感覺係大家都預咗會發生，即係市場已經 price 先咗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有啲奇怪。咁唔係就係 Bitcoin 係咁，美市係咁啦，而黃金咧。你 suppose 你真係射飛彈打仗，咁你唔會咁樣跌法噶嘛？但係真係由嗰一刻開始咧，就連續跌咗呢個6個鐘，到而家都未上翻嚟。咁黃金咁樣咧，我覺得有啲唔係好尋常。究竟係咪好似大家都預咗佢會還擊咁樣咧？咁 anyway 我睇圖跟住再講少少今朝我睇到嘅一啲消息。好啦，咁如果睇翻 Bitcoin 咧，其實係小時圖咧喺嗰一刻落去補咧，就係補咗呢一個缺口嘅，即係呢兩支升得好快嘅陰燭陽燭嘅呢個缺口啱啱補足晒。OK， 呢個位補足咗就上嚟啦，即係好似感覺上落嚟係時候啦，射飛彈要沽落去，咁沽到邊度咧？補咗呢個缺口就算啦。即係咧，其實合約嗰邊可能落，咁但係咧現貨嘅買盤咧比較多喺度，開始就買翻上嚟。咁連呢個位，連呢啲位都唔等啊，直接喺呢一個缺口位就補上嚟。咁我覺得呢個算係比較強嘅表現，而咧。原本咧喺呢個位咧係有頂住嘅，咁呢個位係頂住啲咩咧？就係頂住呢一段嘅密集交易區嘅呢個中間位。原本喺呢個位頂住噶嘛，跟住再上嘅時候咧，經已完全冇理過呢個位啦，直接上去，咁咧就去到呢一個密集區嘅位頂住啦。OK，咁而家都走勢都唔算特別差嘅，仍然係一個上緊去嘅格局啦。咁咧，如果我哋睇日線咧，咁我哋就會睇到另一樣嘢咧。先 delete 咗呢個先。好啦，去到日線咧，其實有兩樣嘢嘅。第一咧，佢就係首先喺 weekend 跌破咗呢一個位。咁呢個咩位咧？就係呢一個雙底嘅日線嘅支持。咁大部分人咧喺呢度做 call 咧，起碼呢一紮啦個止蝕咧都係 set 喺呢度噶啦。OK，兩個雙底嘅下邊即係呢啲位啦。咁佢一嘢就打咗呢個攞咗個流動性，跟住再上。咁第二咧，佢就係順便靠呢一支 weekend 即係星期日嗰支嘅呢支插針咧，就補埋呢一支陽燭嘅空缺。你見佢爭丁都未補晒，咁你都可以話係未補晒嘅，但我會當佢可能係補晒啦，或者偷步補晒啦。咁補呢樣嘢咧就開始上啦。咁下一步係咩咧？你見到日線圖咧，其實有少少係做緊呢一個 lower high lower low 嘅。你咁樣睇咧，就會睇到。咁咧下一步就睇下佢會唔會係上嚟呢啲位會唔會頂住啦。咁呢啲位係要留意嘅位啦。咁如果係講流動性嘅，咁一定係呢啲位咧就比較多啦，即係做落嘅人。會喺呢啲位 set 指示啦，可能比較多啦，咁可以留意住佢啦。咁而好啦嘅圖就講到差唔多啦。咁基本上咧，我會覺得琴日咁多一啲悲觀嘅消息，你見啲傳媒都係不斷吹話第三次世界大戰啊，終於開打啦。跟住特朗普又唔守承諾，又話開始參選嘅時候話唔會參與戰爭，跟住而家又嚟，即係總之所有嘢都係對個市係悲觀嘅。咁但係通常喺呢啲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啲唔尋常，或者你覺得係唔尋常，但係其實本身佢就係跟住呢個市場規律發生嘅事情，咁咧就係咁樣發生啦。咁其實今朝
得到啲咩情報咧？頭先咪講話，咦，琴日好似好唔尋常，好似大家都預先知道會有反擊咁樣嘅，咁就被報導咗出嚟啦。琴日都零星有少少消息，就係其實咧，美國喺幾日之前佢話 weeks 啦，咁經已咧預先撤離咗喺卡塔爾佢嗰幾個被飛彈去擊中嘅幾個基地嘅所有人員嘅。OK，即係如果係陰謀論咁樣睇，即係呢個係報道所講啦，就係預先經已知道咧，佢係經已會打嗰幾個飛彈。咁點解要打嗰幾個飛彈咧？佢個飛彈數量咧，琴日都報道係 match 翻美國嗰個戰機攻擊佢嗰個基地啊嘛，即係攻擊咗3個地方啊嘛。咁所以3個飛彈射翻過去，但係咧因為即係你又要面，我又要反擊，但係我又唔敢再去叫做得失美國嘅軍隊，一殺咗美國軍人就會更加大鑊啊嘛。咁變咗咧，又淨係攻擊咗佢，但係又冇人傷亡，即係叫做我做咗嘢㗎啦咁樣咁嘅意思。咁如果真係雙方有共識係經已係咁樣嘅咧，咁呢個就係一個戰爭完結嘅息號咯。OK，咁再喺頭先凌晨，特朗普又宣布我經已我哋會完結呢一個為時12日嘅戰爭，咁經已傾掂咗啦，成即係彩佢又再攞埋啦。如果真係個事情按住咁走嘅話，咁即係戰爭完結咯。咁如果按住咁走戰爭完結嘅話咧，咁件事所有嘢就合理啦。啲人預先知道會咁樣完結，所以當佢就算射嗰3個飛彈，咁金咪跌咯，黃金咪跌咯，咁其他嘢咪叫做冇事啦，咁樣補翻 weekend 所跌嘅嘢，跟住就開始下一個升浪咁樣啦。咁當然啦，所有嘢佢又唔會承認噶嘛，佢只係會即係講緊係功勞啊，點樣傾翻嚟啊咁樣。如果俾佢知道係全部係 plan 好晒嘅，咁就更加大鑊啦。咁卡塔爾嗰邊亦都有啲消息傳出嚟話，預早咧經已知道係嗰幾個地方會被轟炸啦。咁所以你唔會見到任何人員嘅傷亡啊咁樣咯。咁睇下嚟緊事態點樣發展啦。咁我琴晚到而家都係啦，都係即係你又唔敢太過進取嘅，DeFi嘅鋪咧都係可能以翻 JLP 啊，就係呢啲比較少少穩陣嘅為主啦。咁所以就我覺得今次就更加要睇翻成個圖係發生緊咩事，佢有機會去啲咩位。咁而加上我琴日咧一路睇住嗰個新聞發展，跟住一路睇住個市，真係哇，真係唔係點樣喐喎？呢個唔似係一個打仗會發生嘅波動同埋 volume。咁就覺得有啲唔尋常啦。咁唔尋常咧，就你唔可以用一個傳統嘅一個常識話打仗啦，開始啦，就即刻買金啊咁成。呢個經已喺呢個年代可能唔 work 啦，因為佢個打仗都唔係真係打仗。咁大概咁啦。有啲咩再諗起分享嘅，同大家再講啦。咁有興趣就可以喺我哋嘅會員區嗰度同我哋再傾偈啦。